今次同大家分享翻呢個更換內外膠邊。咁呢個係個活動窗啦，活動窗我哋叫外膠邊啦。呢個係窗框咧就內膠邊啦。咁我哋現況見到咧啲膠邊係溶啦，或者係爛咗啦，咁黐咗喺條坑裡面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換膠邊咧，就唔係話就咁搽膠水嘅，我哋要撩翻乾淨條坑咧，就壓翻上去上邊先得。咁遇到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就只能夠咧就慢慢咁而家撩。咁着少咁撩出嚟，咁所以花個時間咧係相當之耐嘅。咁相對嚟講時間耐咗，咁嗰個價錢亦都會貴咗咯。咁所以如果摸上手咧係黐立立嘅話咧，就盡早更換咧，咁就撇除咗做嘅時間又耐啦，咁同埋個價錢又貴咗啦。咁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